好，今朝一早咧就過嚟咧，等佢開門啦。觀光案內所，今日咧就係呢個4萬10村嘅單車遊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喺度辦理下啲手續啊，租車嘅手續啊，所以入邊咧就案內所入邊。好啦，而家就開始揀車啦。而家我哋就入虹橋啦，呢個第一道橋。早晨，早晨，小心啲啊！咁沿途咧，我哋咧就識到一對咧台灣嘅朋友，咁可以沿途一路行啦，一路玩。沿途咧有啲馬屋啦，啲嘢食嘅。Hi，喂，早晨啊，醫師哥，早晨啊，加油加油啊！今日天氣都唔錯啊，好似冇落雨。有一個直升機坪啦，而家咧我哋就嗰個農夫咧介紹下呢啲係種洋葱嘅方法啦。哇！而家我哋咧就沿住條山路咧就上山啦，都比較崎嶇啲。上山啦！加油加油！非常有眼光。好啦，而家我哋開另外一條橋，左田沉下橋咧，就一個橋路。好啦，過橋啦，過橋啦！嗱，而家條橋咧就好窄㗎，都好長，慢慢嚟啦，慢慢嚟啦。唉，醫師早晨。係啊，第二度啦。啊，橋底，啊呢條橋啦，嗱呢度可以望晒成條橋嘅。咁呢度咧就係第3條橋，不過我哋會經馬路就唔經呢條馬路口咧就有少少道路管制，咁我哋要等一等先。嗱，我哋過完一段山路咧，就而家沿住呢條公路咧，就一直走啦。喂，加油啊，各位！加油啊！去站做咩啊？好啦，嗱，而家條路咧好靚啊！好在冇落雨。
好啦，而家過咗高賴沈下橋啦。好啦，影完呢條松下橋咧，就再出發啦。靚唔靚啊，經紀？靚啊！你好似鬆咗好多嘢喎，好似舒服晒喎。好，繼續啊！好啦，我哋嚟呢度咧就順便去下廁所啊，休息下啦。咁咧，而家我哋就開始咧要入呢條隧道啦。第一次玩入隧道啊！哇！經紀做咩啊？玩花式啊！呢條隧道好特別啊！又有車㗎，唔係講笑啊！好啦，終於出到嚟啦，條好咁長嘅隧道，咁我哋就繼續啦。嗱，而家落車啦，開始。前面咧就到呢個聖間咧，就沉下橋啦。繼續，前邊呢條咧聖間沉下橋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經過第二條隧道啦，九寶村唔知咩隧道啦。咁呢條咧就好明顯咧，就短好多嘅。因為咧一入嚟咧就睇到盡頭啦。嗱，咁啊到㗎啦，比頭先嗰條咧就短好多。好，大家呢度休息下啦嚇。嗱，只要去廁所有廁所，啊食嘢亦都有得食㗎，依時。有蟹食啊！休息完啦，繼續，加油啊！加油加油！休息完啦，繼續啦，繼續。咁啊，我哋跟住啦。條路咧就好多鮮花嘅，咁啊都係繼續喺馬路行㗎啦。跟住咧入嚟呢度咧就係單程路，但係應該有對頭車嘅，咁啊一個竹林嚟嘅，咁啊要小心啲啦。
啊，而家咧我哋就過嗰條橋啦。喂，你同我影下相先得㗎。好啊。耶！呢條橋終於過到啦，開始入黑啦。而家咧就整啲電筒啊、預備整啊。咁我哋就要翻去啦。跟住梗係揾嘢食啦，今晚。係收工沖涼食飯出糧，收工沖涼出糧啊！翻去咁咧就而家就夜啦，所以咧啲天色就陰暗咗少少。得啦，唉，今日千辛萬苦。終於嚟到呢度食翻一餐安樂茶飯，唉，整翻個牛肉鍋，行咗70嘅，但係又上又落。你睇嗱，呢啲一人一個。琴日冇打㗎。嗱，今日咧淨係依時啊，呢碗飯啊，你睇下，哇，加大啊，睇下幾高嗱，由呢個嗱。由呢度一路上嚟，哇，幾高碗飯你睇下，哇，掃落啲飯粒粒皆辛苦啊！係雞啊，哇，全部都依時哥嘅，睇下今日又蛋又飯，呢盒飯真係，你睇下口夠唔夠大依時哥？哇，你個口都唔夠大啦！你睇碗飯，你睇下真係，哇，今日真係辛苦啊！你睇我哋，所以一定要一餐勁啲嘅。4個人，哇！成台都係嘢，你睇嗱，我呢度一半咋，就另外仲有一半喺呢度啊！你睇下，哇！你睇下加埋，成台都係嘢，幾忙啊！個個都煮飯仔咁，食啦！